你 game 寫翻大啲啲先，零 feel 喎，做咩事啊？太恐怖！我係 Max 啊，我係 Max，哇！我係 Max 啊！佢點樣收埋㗎？ 2、3唔係咩？妖，用咗啦已經，唉係啊，3000蚊㗎，我嚟講呢句收唔大。咁樣就幫咗廿幾蚊，大嘥跌咗啲錢啦已經。咗個炸彈，係咯，3000蚊，3000蚊就咁樣冇咗啦。完全聽唔明你哋講咩。等下你撳仔啊！試下你哋仆街，走咯！咁笑我哋嘅樣。OK，換個表情啦，換個表情嚟一張，換個表情。好自然，跟住仲有一個。呢個OK，我哋三個完全係唔同㗎，你個頻道。OK，人類藝術博物館喎，新地圖嚟嘅呢個好似係，你攞埋你個屌你！冇咗300幾蚊啊！睇到你兩個㗎，我認晒。關咩事啊？謀殺我都未告你謀殺，黐線告翻我轉頭。睇住哇！佢去咗邊啊？屌關我鬼事咩？仆街！又關我事嘅？我都死咗喎，仆街我都死咗喎！點解啊？嘔啊！快啲！哇！差少少咋？仆街！喂，你嘔爛咗架車啲嘢頂你啊！冇4000蚊喎！